今個禮拜嘅大盤分析，S&P 如我所講啦，就係一個 whipsaw 嘅格局，但係我都係覺得佢係有機會啊，企翻上嚟呢一啲位啦，甚至係反彈上嚟呢一個50天線呢個位置嘅。呢個我喺Facebook 其實已經係講過㗎啦。點解呢？就係其實佢呢一度呢，比較似係做緊一個旗形。咁咧就會出現一個反彈。你再加上啦，你睇翻市場上面，而家消息就基本上短時間之內嘅壞消息可能已經出晒啦。除咗業績期之外，業績期嘅壞消息其實亦都 price in 咗一部分啦。因為你之前跌咗一橛啊嘛，咁之後都係睇下啲經濟數據啊各樣嘢啦。所以喺短期之內，其實係真係有一個反彈嘅機會嘅，而且你睇翻圖表上面咧，亦都係出現好多呢一啲嘅信息話俾我哋聽係有機會反彈嘅。你睇呢一個 QQ 其實亦都係類似咁樣出現咗一個旗形嘅，跟住就算係呢一個小型股啦，羅素二千啦，羅素二千個旗形咧，其實拉得更加之明顯，其實呢度拉到好直㗎啦已經。咁喺圖表分析嚟講咧，係真係好有機會啦，有一啲嘅反彈嘅。睇埋道瓊斯咧就因為呢一日啊係UMH 咧就嗰個財報好唔得啦，咁啊 gap down 咗，但係你見到個成交量啊，同前面呢一嚿咧都係冇得比嘅，所以話個市場其實唔係好想去沽嘢嘅，佢係啱啱 gap down 咗咧，喺10天線以下，你見到其餘嗰幾隻指數咧，全部咧都係喺10天線以上嘅。特別想講下 UMH 啦，UMH 嘅問題咧就係佢財報唔得啦，咁就史無前例嘅一個巨量嘅成交啦，一個 gap down 22%。係非常之得人驚，因為我都幾多 friend 咧係 hold 呢隻嘢 hold 得幾大嘅倉位嘅，而且呢隻係一隻大型股嚟噶嘛，加上咧就算係做技術分析都好啦，你喺呢一啲嘅時候啊抄個底上嚟咧，你一 gap down 落嚟，其實你嘅 profit 係冇晒，所以咧我成日都話咧。唔係長時間啦，即係你想年計去 hold 一隻股票嘅話咧，你就盡量唔好過業績期，或者你就算有 profit cushion 都好啦，你業績期嘅之前可能減啲倉咧，係會比較穩陣一啲。咁你當然呢隻嘢點解會跌得咁犀利咧？就其實就係因為佢一路升緊嘅時候咧，嗰個指數係一路跌緊。當你同個指數走反向嘅時候，咁即係話好多人係有 profit 喺度啦。咁喺出現一啲壞消息嘅時候，尤其而家係一個熊市，係一個叫做波動大嘅市況嘅情況之下，咁你咪會先沽為敬咯。呢個好合理嘅一件事。你再睇翻係前一日公布業績嘅ASML 咧，佢其實咧係跌咗7%嘅啫。但係 ASML 咧，其實佢嘅 beta 應該係會大過 UNH 嘅，因為 UNH 嘅市值係大佢成倍噶嘛。咁點解同樣係壞消息會跌得少過佢？就係因為 ASML 咧，其實佢係跌咗好多啦，而呢個 UNH 咧係升咗好多。呢個就係大家有分別嘅原因。而且你見到咧成交都係啦，雖然佢呢日嘅成交咧都係大嘅，但係遠唔及呢一啲位。但係 UNH 咧係史無前例咁大嘅成交，所以你好多時咧理解呢啲股票嘅上落咧，你要有知道背後嘅邏輯係乜嘢，有前文後理去睇。今個禮拜仍然係冇任何嘅 idea 嘅。當然有一啲嘅股票係 hold up 得幾好嘅，但係喺我自己嚟講，我自己係一個操盤手嘅話咧，會去做啦。今個禮拜咧，你問我嘅話咧，我都係覺得一般人咧蝕歐係穩陣嘅。始終熊市咧個波動咁大咧，保留現金係對一般人嚟講係最好嘅。如果你真係要 trade 嘅話，首先你學識一樣嘢，可以唔睇新聞咁 trade，因為我係有做嘢，而我係冇睇新聞嘅。好多新聞咧，我係可能過一兩日啦，最少唔係即時知啦。咁我有 trade 啦。自己 hold 緊 Palantir 啦，咁 Palantir 其實就係唔錯嘅 hold up 得。咁當然前面呢一度有一個 resisting 嘅位置啦，但係我暫時就hold 住先啦，而且我有做一啲嘅 short put 啦。
喺呢個市場嘅環境嚟講咧，睇落喺而家呢個市場環境啊，睇嚟呢一類嘅 AI to B 嘅公司咧，其實係受市場嘅歡迎嘅，而且已經係有實際嘅盈利啊嘛。另外近日彈起咗嘅就係呢一個板塊，就係啲揸住好多二手車嘅板塊。因為有位基金經理 Bill Ackman 咧就咪入咗某一間嘅公司啊嘛，咁嗰間嘅公司就爆得好犀利啦。當然，因為佢嘅對沖基金就相當之大啦。咁我唔睇嗰隻，因為嗰隻飆得太犀利，睇冇乜意義嘅。但係你見到咧呢一隻咧，亦都係有一個相當強嘅 support 喺度嘅呢一個位置。你見到呢幾日咧係一個市場大跌啦，但係佢 hold up 咗喺呢一個嘅 support area 嗰度。所以咧，你哋係可以留意一下呢個板塊，或者係等佢再 set up 一下嘅時候咧，咁佢而家已經係相當接近200天線呢個位，但係睇下會唔會直接突破上啦，係有機會嘅，因為個市場會 price in 呢啲嘢，原因就係市場可能覺得關稅會影響到嗰個美國嘅汽車零部件好貴啦，呢啲二手車嘅公司二手零件都可以值錢啲啊嘛。但係呢啲公司唔係一啲十分好嘅公司，見到嗰個業績咧唔靚嘅，唔好諗住長揸啦。另外一啲我留意到嘅係我 style 會 trade 嘅就係呢一類國防類嘅嘢啦。咁如果佢拉翻落嚟10天線支持呢一個浪頂嘅位置，咁如果係維持呢種低成交量嘅回落嘅話，我有可能會進場買呢一隻啦。呢隻係我中意嘅 style 嘅進場嘅嘢，睇咧呢個係一個 copy handle 嚟，係我中意嘅進場方式啦。而且係強勢嘅喺晒所有移動平均線之上，都係嗰句啊。頭先 point out 嘅股票只係講我睇到嘅嘢，唔係叫你哋進場去買呢啲。我話有機會進場嘅嘢，我亦都有可能到時唔買嘅，係好正常嘅。因為我 scan 太多股票啦，自己 hold 緊幾個 portfolio 啦，所以。每一個係有唔同嘅功能啦，有唔同嘅作用。但係做嘢咧又得一條友做啦，所以有時冇買到係好正常嘅事嚟嘅。或者係我到時根據我嘅觀察，我覺得唔應該買，呢個亦都係好正常嘅事嚟嘅。咁今個禮拜講到呢度先。